奶奶今日食咩啊？蝦滑粉書波啊，又快手又可食，關鍵係營養豐富，啲小朋友公認夏天最可食嘅餸。番茄界個十住，然後接熟佢，可搣派嘢。番茄切得粒粒，切到個口唔食得嘅，要用鹽油浸一浸佢，用鹽用油浸過啲包就木糠埋嘢啦。熱波冷油，炒香下啲蒜頭先，但係千萬唔好放薑啊，放咗薑啲蝦唔會嘢啦，直到佢米旺就得啦。嗱，先放一半落去先，煮啲汁出嚟，炒香之後可以放啲水落去，因為啲粉書啊比較索水嘅，金針菇鋪落去，剩翻一半嘅番茄倒埋落去，再粉書倒落去，調埋再落1羹仔鹽，一大羹嘅紅，一大羹河油，攪勻之後就可以放蝦滑啦。蝦滑擠落隻羹頭，然後一樣咁啊落咗去啦。出邊啲蝦滑啲可都係澱粉嚟嘅，嗱呢啲含量就超過95%噶啦，呢啲先係可食又健康嘅。冚蓋焗佢2分鐘，蝦滑熟咗之後就揼啲米印啊葱花，牽熱把胃口食佢就最啱噶啦。喺到呢度，如果你都中意七姨嘅視頻，你係點讚關注支持下七姨啦，多謝點讚。